呢個牛油餅，雪山嘅救命食品，我哋喺干味道都介紹。好好味啊！做咁急又好肚餓啊，所以好好味。買大食啫，而家9點幾咋，就食第2餐啊！點解真係唔俾啊？嗱，呢份牛餅咧，我留翻去緊嗰2個。好似一包，唔係喎，咁急人食嚟㗎。牛肝好味，唔係咁難食啫。係啊，呢個都咁難食啫。你太幸福啦！今日覺得牛油餅難食得啊，要水先得啊！冇水好難食，我都粉啊！即係要半水啊你！啊！啲水好冰啊！話你知咩水嚟嘅？呢支？唔話你聽。呢支好似喺韓國買㗎。哎呀，貴啊！啲水要20蚊一支2000啊！啊！咁你都真係有錢啊！唉，有錢有錢。好啊，我坐定。我哋上緊大清風啊！好斜，好辛苦，不過好好玩啊！回水啊！加多食水。哇！仲話回水喎？你唔知而家我哋喺邊度上緊去啊？喺度死亡谷嗰度上啊！自從00年之後啊，都未有隊員啊可以由呢度上啊！我哋勁啊嘛！教練話我哋勁，所以可以喺呢度上啊！我哋係啊，沿住一條咁咧，即係60度嘅斜坡啊，一路係咁上嚟啊！上面仲有好長好長啊！我哋好犀利啊嘛！上面仲有好長啊喎！值唔值得啊？值唔值得㗎？咩值唔值得啊？唔值得。梗係值啦，超值添啊！值啊！加多4000蚊，好大嚿雪，右邊。嗱，呢度一線落去咧，我諗咧，我哋背囊都執唔翻㗎。背囊執得翻嘅。阿 Pat 就喺你前邊啦，行得幾快。好啦，我哋預備一陣上到大。好喎。上到嚟啦。唉，走晒，失晒真。 Hello。 Hello。到嚟啦！今日天氣好好，又冇風喎。OK， 好。Hello， Pat。 Hello。我介紹一樣嘢俾你飲啊！高山酒飲完會行到嘭嘭聲，但會暈下暈下。好聽，咩杯啊 Hello。好啊，上到嚟啦，喺死亡谷上嚟啊！00年之後嘅就07年就係你哋呢班學生啊。誒，等等，我要講一句説話，唔使喐。阿子浩谷咩？大清風之父上過上過死亡谷未啊？咦，呢度阿弟上㗎我哋。點啊？啊，呢個針在後邊啊，上嚟。老人家。辛唔辛苦啊？好辛苦啊！點辛苦啊？好辛苦。估唔到咁辛苦啊！係，我哋好勁啊！好正哦！呢度 Money 抽燈啊！咦，邊度會抽燈啊？你好犀利㗎！抽緊啊！好抽燈啊！哇！你睇下先，哇！風景好靚啊，今日天氣好好啊，仲有好多韓國人啊！誒，俾你影幅單人先啦。好啦，等佢揸咗。今日冇咩風啊，佢哋可以多啲時間逗留喺度影相啊！我而家等單人相影啊！你一陣間記得幫我影啊！好。